其實我真係好認真，有冇電視台諗住同我合作出翻個天氣米啊？有冇天文台諗住揾我幫大家報天氣啊？嚇咩天氣我都做到嘅喎，即係例如咧好好天啦，我就哇；唔好天嘅話咧就唉；好大風嘅話就係、哇，好冇用啊，冇嘢啦，都係唔使揾我，我覺得我幫唔到你哋。